今日我哋就講下點樣裝 Supercharger 落部 Echo 度啦。喺2019年年頭，我就收到呢一套一直都好想買嘅 Supercharger， 咁終於都俾我等到有人放出嚟，所以就即刻買咗啦。咁好奇怪嘅係呢，唔知點解佢俾埋個 TRD Turbo Intercooler 我，因為 Blitz 嘅 Supercharger Kit 呢係唔需要用 Intercooler 嘅。到咗2019年嘅10月，我終於得閒裝呢套 Supercharger 啦。咁我就上咗 Blitz 嘅官網 download 咗佢嗰份說明書啦，然後就再用 Google Translate 翻譯咗，然之後就試下自己裝。首先就係要鬆咗固定個抽電線嘅螺絲，同埋固定 alternator 嘅螺絲。將 alternator 推前，然之後再鬆埋條皮帶。然之後就去引擎嘅右邊拆咗 throttle body 同埋原裝嘅入氣風箱，鬆埋固定原裝入氣膠嘅螺絲，就可以將條膠攞走啦。然後就插埋連接住 alternator 嘅電線，再將成個 alternator 攞走。咁由於呢個 Supercharger Kit 係二手嘅，咁上一手拆嘅時候呢，都冇拆到呢條巴落嚟，咁我就要拆咗佢先。如果唔係，就好難將呢個 Supercharger 裝上部 engine 度啦。然後就將 alternator 上面呢一塊鐵片屈一屈佢，如果唔係一陣裝上嘅時候呢，就會頂住其他位啦。用呢個跟 kit 嘅螺絲將 alternator 固定喺頭先嗰條巴上面，然後就將 dipstick 嗰條管拆咗佢。因為一陣呢要調翻轉咁裝翻落部 engine 度嘅。咁上一手就留咗呢個 manifold 嘅 gasket 俾我啦。咁當然就唔可以用啦，因為已經爛咗啦。咁我哋就用呢個 JB Weld 嘅 gasket maker。咁佢後面都有呢個 instruction 嘅，咁我都係跟住佢做嘅啫。咁喺搽呢個 Sealer Maker 之前呢，就要將原本嗰個入氣膠個位清潔好。咁上一手就冇留低呢啲固定螺絲俾我啦，咁我就唯有自己去五金鋪配翻啱 size 嘅螺絲。咁沿住個邊位搽啲 gasket maker 上去就 OK 㗎啦。然
然後對啱位就可以將個 supercharger 裝落個 engine 度啦。咁裝嘅時候呢，你首先要鬆一鬆嗰個 fuel rail 先嘅，如果唔係呢，佢就會頂住個 supercharger 啦。咁裝好晒固定 supercharger 嘅螺絲之後呢，就可以裝翻好個 fuel rail， 同埋整理一下 engine bay 嘅電線。然之後呢，就可以裝翻嗰個 dipstick 嗰條管上去啦。下一集我哋就會講下點樣裝翻入氣、throttle body 同埋皮帶上部 engine 度。如果中意呢條片，記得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同埋唔記得撳鐘仔啊！